賣番薯啊喂！靚仔，要唔要買你條番薯啊？靚仔，啲番薯好新鮮㗎，啱喺樹上執落嚟㗎，試下。係咩？咁新鮮要試下嘅。哦，唔使咁多，我一個人邊食得晒啊？唔緊要嘅，慢慢食，食1-2個禮拜咪變靚仔咯。梗係唔使咁多啦。啊，5斤啦。邊有5斤啊？交多2條啦嚇。有㗎，好足稱㗎。咁樣啊，就係呢度5斤嚇。啊，咁啊得，咁蝕底嗱。咁會蝕底啲番薯，使咩成本咧？就咁啦嚇，5斤呢度。唉，俾你啊，開個市啊，輸到20蚊啊，真係冇賺你錢㗎，靚仔，我交個朋友㗎咋。算咗啦。如果食咗會變靚仔嘅話，我會再幫襯嘅。好嘅，慢慢行啊。